朋友、各位觀眾，又嚟到我哋拉姑姑粵語唔係拉姑姑物語嘅頻道嘅時間啦！麻煩你哋動一動手指，點點讚、訂閱有建設性嘅留言，希望我呢個頻道可以茁壯成長，去到100個 subscriber 咁就好啦。喺度再一次，除咗感謝各位觀眾嘅支持、聽眾嘅支持之後，仲要感謝 AI 嘅幫助嘅。熱辣辣嘅點心擺喺客人嘅面前，咀嚼緊美味嘅點心，呢啲情懷而家仲剩幾多呢？推車酒樓同呢個涼茶鋪盛載住香港人嘅味道同埋人情味，但係高嘅租金、人手嘅短缺同埋消費嘅習慣轉變之下，好多老字號正默默離場啊！咁我哋就係傾下香港呢兩個香港獨有嘅文化符號嘅過去、現在同未來。咁以前喺街頭巷尾推車傳統嘅推車酒樓同埋涼茶鋪，大家香港人咧都係日常生活一部分。飲茶推車，大家有冇印象啲姐姐推車？煎腸粉、煎蘿蔔糕、芋頭糕，呢個馬蹄糕，好啦，咁有呢一個呢個灌湯餃啦，有呢一個西瓜盅，哇！踢爆年齡嘅時候啦，西瓜盅大家有冇印象呢？同埋頭先我噏咗，一家人唔記得咗西瓜盅，同埋錦鹵雲吞，錦鹵雲吞先係精髓，錦鹵雲吞西瓜盅係啦，同埋一啲傳統嘅點心啦，呢個好似人哋撈麵咧，有個湯喺側邊嗰個係咪炸呢個灌湯餃？咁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有乜嘢懷念嘅自己喜歡嘅懷舊點心咁樣咧？呢一個嗰啲好似人哋又唔係反沙芋，但係甜嘅黃色嘅嗰個甜品嚟嘅，大家係啦，同埋一啲好似鵪鶉蛋裏邊嗰啲係咪嗰啲叫粉卷定唔知？總之有隻鵪鶉蛋喺度咯，但我唔記得咗咩點心咯。大家有乜嘢懷舊嘅點心？大家可以同我分享一下㗎。同埋熱辣辣嘅大同壺煲嘅24味，咁大家有陣時咧去公和堂門口咧，咪有一啲好似好大嘅鐵桶裝住啲中藥。好似公和堂係旺角啊，銅鑼灣執過一間，但我唔記得咗係咩名啦。回春堂喺中環都執咗，咁我依稀有印象。其實我就唔係好好飲涼茶嘅，但係我有印象咧，就係佢哋回春堂係有鮮榨蔗汁，鮮榨蔗汁係經典係新鮮啊！咁我覺得啲人喺度咬蔗咧，即係啲牙咧唔健康咧，就唔好咬蔗啦。我覺得係應該係我覺得鮮榨蔗汁係唔錯嘅，不過佢就結咗業，我都覺得好可惜嘅。其實係咁，而家好多老字號咧，就因為結業潮慢慢消失。咁其實呢啲唔單止係食肆啦，更係我哋嘅集體回憶嘅文化符號。咁大家覺得呢啲傳統值唔值得留低咧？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留低嘅。之前喺上環嘅蓮香鋪，其實佢個位置咧，以前個蓮香樓嘅鋪頭嘅位置咧幾撩楞嘅。咁但係而家搬咗喺上環電車路嗰頭咧，我又覺得幾方便喎，有地鐵喺度。咁佢咧嘅設計，佢個門面嘅設計咧，俾網民咧就批評為似日本大阪金龍拉麵嗰個 3D 嗰個條龍啊，嗰個裝飾啊。咁大家係啦，咁大家朋友仔都應該有去過大阪啦。咁係咯，我又覺得咦幾得意喎！即係其實香港嘅鋪頭咧比較少呢啲 3D 嘅裝飾，可能香港地方細。即係冇外國嗰啲比較大嘅地方喎，啲無啦啦整嚿 3D 落去，牙手牙腳咁樣。咁點心車咧就分
蒸籠車啦，嗱大家又好有印象啦，蒸籠車。魚翅餃呢個蝦餃，姐姐喺度嗌蝦餃、燒賣、魚翅餃。好似阿 B 中喺度魚翅餃乜乜乜乜咩師奶乜乜乜咁樣，嗰句幾有味道嘅對白嚇。蝦餃、燒賣咩叉燒包、蓮蓉包、煎炸車啦、腸粉車啦，喺個點心車門呢個前邊咧就插住好多點心嘅名字啦。即場煎嘅腸粉啦，甜品車好似西瓜盅啊咁樣，姨啦，侍應推車高聲咁嗌蝦餃燒賣，客人咧就即叫即取，熱辣辣，而且同客人咧有互動啊。咁呢一種模式嘅飲茶變得家庭化同埋街坊化，咁大家有冇印象呢？我就好深印象啦，我就覺得咦而家真係比較少，而家比較多係咩呢？變咗好似包點，大家有冇去過包點？我都有嘅其實，包點嗰度係有啲即係點心啊，現代化一啲啊，即係咯。咁而家就比較進化咗去現代化嘅點心咯。咁就傳統嘅推車就真係買少見少啊！咪仲有上環蓮香居啊！上環，但係佢而家改咗名，我唔記得咗佢個中文名係咩啦。都嗱，佢我冇上過去，佢係咪點心推車呢？就真係唔知啦。咁推車係需要好大空間啦，租金同人手嘅上升啦，同埋而家消費習慣已經改變咗。年輕人中意 QR code、Foodpanda 叫外賣送上嚟 Foodpanda。快靚正打卡風，北上消費同埋外賣流行啊 Foodpanda 呢個係啦，咁我諗大家朋友仔都會有呢一個外賣嘅情況發生啦。勞工短缺啊，點心同埋推車姨姨都老化啦，後繼無人。咁好多店鋪結業啦，名都啦嚇，我都好可惜名都。仲有一啲保留傳統推車仔嘅酒樓嘅，即係少數咯。就好似係嗱蓮香居啦，同埋旺角嘅係咪叫錦江酒樓？我未去過，不過我睇行家啲 YouTube 見過。係一啲好傳統嘅錦江酒樓啊。係啦。咁推車嚟到作賣點啦。其實推車，我覺得而家香港地遊客眾多，其實我覺得推車都係吸引到家庭同埋遊客嘅。我覺得應該係要保留一啲中式推車仔嘅傳統，因為要吸引好多遊客嘅存在啊嘛。我覺得係。咁講開涼茶鋪，涼茶鋪演變呢，連鎖式嘅同。涼茶鋪係老字號文化，傳承文化遺產。連鎖式嘅改變啦，同埋現代化啦，喺即係都比較少有傳統嘅呢個涼茶鋪出現，多數你都會見到係連鎖式嘅呢個店鋪啦，便利店啊。連鎖式嘅便利店有好多現代嘅涼茶，一支支售賣啦。係啦，超市啊、便利店都買又方便啦，同埋有啲年輕人中意養生啊，有啲低糖啊、無添加啊，你而家賣廣告都好興啊，無添加啊、無糖啊嗰啲。龜苓膏咧都改變係龜苓膏雪糕，我未見過。其實我好少食龜苓膏，喺超級市場都有罐頭，不過可能傳統嘅涼茶鋪有一啲老顧客就會覺得，熟顧客就會覺得我要傳統嘅，又有翻啲風味啊，同埋傳統嘅感覺，點都好過一啲現代化嘅罐頭形式嘅龜苓膏嘅。佢哋係認為咁樣就比較健康同養生一點啦，一啲老顧客就，所以
大量嘅商業化，便利化產品，咁令到形式啊更加靈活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香港好多老行業共同嘅命運適應先可以生存到㗎。